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2023年咧真係話咁快就到啦，咁快就已經係1月啦嚇。咁啊而今年咧亦都好快咧就到呢一個農曆新年咯噃。咁農曆新年咧，我相信咧好多人都會外遊啦。咁啊但係咧就一定要食咗團年飯先嘅。咁如果你真係要諗住煮團年飯嘅話咧，而家係時候開始要學下諗下要煮啲咩啦，因為咧你諗得嚟嗰陣時咧就可能發現原來聽日就係㗎啦，所以咧早啲預備定啦係好嘅。於是乎今日咧我就要介紹一個咧好簡單嘅農曆新年菜咧俾大家試下先嘅，因為咧我覺得呢一個菜咧色彩繽紛啊，好靚㗎嚇，我哋就係叫佢做 XO 醬七彩蝦球，即刻開始啦！新年啊，梗係用下啲新嘢啦。咁我哋今日煮嘅餸咧，我哋就用一個新嘅鑊去炒。喂，呢一個鑊咧係一個鐵鑊嚟嘅噃，但係你睇下，好輕喎，咁轉都得喎。你有冇諗過鐵鑊可以咁轉先？嗱，咁啊首先介紹下呢一個鑊咧，個名咧就叫做 Summit 頂級疾化鐵鍋櫥木北京鍋系列㗎。哇，記住個名啦，因為咧你去買嗰陣時咧就係要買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日本嘅牌子嚟嘅，咁啊喺日本咧就做完就運過嚟香港係日本貨嚟嘅。咁啊點解呢一個鐵鍋咁輕咧？就係因為佢做咗一個技術叫疾化。咩叫疾化啊？你問？其實疾化咧就係一個日本字嚟嘅，其實咧就係將一個鐵喺打緊嘅時候咧，就會將啲氮氣咧滲咗入去。咁呢一個方法咧，就會將嗰啲鐵咧就會整得耐用啲啦，亦都冇咁容易生鏽啦。咁於是乎就出現咗呢一個鑊出嚟啦。嗱，好正啊！呢一個鑊咧其實都有歷史嘅喎，佢係喺燕三條一個日本最出名做鐵鍋嘅城市咧就出產嘅。咁而呢一個牌子 Summit 咧，已經由1919年咧開始做呢啲鐵鍋㗎啦，咁所以咧係有100年歷史嘅經驗，咁啊做咗呢一個鐵鍋出嚟。咁你會見到咧就有啲好似蜂巢咁樣嘅紋咧花紋咧喺度㗎嚇。咁啊其實咧呢個就係佢哋嘅櫥木技術啦，因為呢一個技術咧就會令到呢一個鑊嘅 surface area 增加咗，於是乎咧嗰個傳熱能力就會快好多啦。咁啊，仲有呢一個Summit牌子嘅鐵鍋咧，比起其他嘅鐵鍋啦嚇，真係我有用過喎，佢真係咧少好多鐵粉嘅。點解咧？因為咧佢出廠之前咧，佢哋個廠堅持咧就要洗3次先嘅，咁啊盡量咧少啲鐵粉喺上面，咁啊等我哋啲用家嚟到咧就唔使哇刷咁多次。都仲咁多鐵粉嘅，咁樣俾你就容易清洗啲啦，我都係啦嚇咁樣，咁就好容易用，亦都係好容易養嘅，同埋好容易攞啊！最緊要呢一個係好啦，咁啊呢個時候要教大家點樣開呢一個鑊噶啦噃，咁啊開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炒餸噶啦。好啦，咁啊第一個步驟咧，我哋就要沖洗咗個鑊先，咁我哋咧就要用暖水嘅。好，咁然後咧，我哋就要揾一個海綿，然後揾啲洗潔精，就洗一洗佢啦。咁啊，記住咧，就係用呢邊 ，OK， 唔好用刮嗰邊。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好後悔噶啦。好，咁我哋咧就抹下佢先，洗一洗。好，洗完之後揾廚房紙抹乾佢嚇。抹乾咗啊之後，梗係未完啦。我哋咧仲要開一個細火，咁啊烘一烘乾佢啊。因為咧呢啲鐵鑊咧最怕就係咩咧？最怕就係水同埋生鏽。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烘一烘乾佢噶。呢個疾化鐵鑊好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佢好薄啊。咁於是乎咧佢就好快可以好熱嘅，好正嘅係。好啦，咁你細火之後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加一啲咧植物油，咁可以揾個掃啦，咁然後咧就成個鑊掃一掃佢。你可以用廚房紙嘅，冇所謂嘅。好啦，咁啊繼續 keep 住佢細火，咁然後咧要慢慢將成個鑊咧烘熱佢噶。嗱，其實呢一個鑊咧，你都可以用傳統嘅方法咧，即係一嚿豬油膏啦嚇，咁樣去幫佢開鑊㗎。咁啊，只要你放嚿豬油落去，然後等佢用細火慢慢出咗啲油之後咧，就揸住個豬油係咁喺度捽，咁樣係一樣嘅啫。不過我就覺得咧，
就咁用植物油啦，方便好多嘅，唔使買嚿肥豬肉咁樣去搞，一樣嘅啫個效果。OK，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大翻火少少咯。嗱，呢個係我嘅做法，因為咧我熟習啊，我就會咧大火咧就將佢燒得勻循啲。你可以咁樣揸住個鑊咁樣燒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咧，絕對可以用呢一個最細火，慢慢咧就係燒熱呢一個鑊㗎。咁你當見到嗰啲煙霧出嚟嗰陣時咧，你好轉位咯喎，咁可能咧，如果你太熱嘅話咧，咁嗰個油咧就會令到個鑊咧有一啲唔同嘅顏色喺表面度，唔係話會破壞咗個鑊，只不過咧係油嗰個面層咧唔均勻啊，同埋會一笪笪唔靚咁解啫。咁如果你真係發生咗啲咁嘅事嘅話咧，冇問題㗎，從頭開個鑊咯，一樣 OK 㗎吓，冇問題 OK。咁我繼續喺度做啦。真係好鬼輕啊！呢個鑊單手，其實咧，即係如果你唔係揸慣鑊嘅咧，呢一個鑊係真係幾好用，好輕啊！因為咁如果你係細火嘅話咧，大概3至4分鐘到啦，咁就 OK 噶啦。咁啊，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大火啲嘅話咧，咁你就一定要咁樣揸住個鑊咧喺度咁樣去啷啦，因為咧如果你大火咁樣喺度燒嘅話咧，好容易燒壞個鑊㗎吓，即係燒得唔靚啊！我意思係。好啦，咁咧我已經咧就將佢咧用呢一個中上火咧燒到佢冒煙啦，我咧就會即刻咧就係熄咗個火佢。咁啊最好咧就放喺第二個位度，由佢喺度攤凍。咁啊攤凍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揾呢一個熱水啦，同埋海綿咧，再擦一擦呢一個鑊。跟住仲有1、2個步驟咧，咁就搞掂噶啦，好快嘅啫，好快嘅啫嚇。好啦，咁我哋用呢一個熱水同埋海綿咧，再清洗完個鑊之後咧，我哋就要再烘乾佢咯。不過咧，要再提一提啊，頭先咧我哋第2次清洗嗰陣時咧，我哋冇用呢一個洗潔精㗎，記住唔好用洗潔精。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洗晒嗰啲油噶啦。假如你真係做咗嘅話，唔緊要，從頭嚟過咯。OK， 好，我哋而家咧就開呢一個細火，咁咧再烘乾下佢，同頭先一樣啦。好啦，咁啊烘乾咗個鑊咯，我哋咧可以熄火啦。跟住咧，我哋再倒多少少油，少少得噶啦，喂，啲咁多，然後揾一張廚房紙抹成個鑊。嗱，你抹完個油之後咧，你個鑊咧已經係開咗噶啦，恭喜晒！嗱，假如咧你抹緊呢一個油上個鑊嗰陣時咧，你發現咦？仲有啲鐵粉喺張紙上面喎，有少少灰色咁樣喎，你絕對咧可以由頭再做多次，即係由呢一個洗潔精、海綿清洗，跟住烘乾啦，然後揾油再燒熱佢，然後再清洗，然後再抹翻油，即係從頭再嚟過 ，OK， 冇問題嘅，直至到咧你自己滿意為止㗎。咁啊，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呢一隻Summit嘅鑊咧個鐵粉咧已經係喺鐵鍋界嚟講咧，係已經屬於非常之少㗎啦，咁啊，所以咧我諗再做多一次就已經係 very good 㗎啦嚇 ，OK， 好，咁啊鑊就開完啦，係時候要煮嘢食㗎啦咩？好，今日咧就買咗啲已經係剝晒殼嘅雪藏蝦啦，咁我成日覺得咧雪藏蝦咧係仲好食過新鮮蝦㗎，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嗰啲腸咧整咗出嚟先，啊，你可以睇下啦，咁啊每一隻蝦咧有啲有啲冇。呢一個冇喎，非常之乾淨喎。撳實個蝦，然後一界佢，冇咧，你就可以擺喺側邊啦。呢個有啦，你就要整佢出嚟啦。呢度 OK， 就係呢啲啦。好啦，嗱我咧就將呢啲尾咧都搣埋嘅咁樣輕輕掹一掹，咁就 OK 噶啦。咁啊，假如你中意見到個蝦個尾嘅話，你咪唔好搣咯 ，up to you 嘅啫嚇。好。跟住我哋就要醃一醃啲蝦啦。首先咧，我哋要打定一個蛋白嘅嚇。嗱，個蛋黃咧，千祈唔好話抌咗佢喎，唔好嘥嘢啊嘛。你可以咧攞去炒飯又得㗎嚇。OK。跟住個蛋白咧，我哋用個叉輕輕抄鬆佢，然後加調味啦噃，鹽啦，紹興酒，撈一撈先。跟住木薯粉、胡椒粉、白胡椒粉啦嚇。跟住咧就落呢個蛋白，咁但係我哋落1半嘅啫。好啦，咁等隻蝦咧，就醃佢10至20分鐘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切埋啲嘢，咁就可以開始炒㗎啦咩？咁啊，七彩蝦球嘅顏色係嚟自邊度咧？咪就係嚟自呢啲蔬菜咯。
天然嘅蔬菜顏色咧，擺上個碟度咧特別靚嘅，新年見到咧都特別開心㗎，係咪？好嚟啦噃，咁我哋咧就將佢切一切先。嗱，咁啊紅色嘅椒，我哋切開佢啦，切晒先。嗱，其實咧我哋就唔使用咁多㗎，我哋咧用1/4到就得㗎咯噃。黃色我哋1/4，咁啊綠色咧我哋又用1/4。紅色咧，我哋又用1/4，咁啊其他依啲咧，你係絕對可以繼續用嘅，攞去咧做沙律啊，或者去炒咕嚕肉啊，咁樣生炒骨啊嗰啲都係非常之好味㗎嚇。OK， 好，咁我哋咧就將呢啲椒咧切一切咧就得㗎啦。我哋咧就將佢切啲三角形，咁我就覺得好似靚仔啲。好，咁啊 OK 㗎啦噃。咁跟住咧，我哋就切洋葱啦。洋葱咧，我哋都係用呢個1/4個就 OK 嘅咯噃。呢個定我哋唔要啦。假如你好奄尖嘅，咁啊依啲你覺得太細唔靚嘅咧，你都可以拎走佢 ，OK。咁但係其他嗰啲咧，你又可以留啦。咁你可以切到呢個三角形形狀 ，OK。提下大家啦，洋葱咧就一定要將佢拆散先嘅。如果唔係咧，一煮咧就會黐埋晒一齊嘅啦噃。耶，唔使太多㗎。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調校埋個醬汁先啦，好嗎？好啦，呢度咧就有個蠔油同埋雞湯，我哋將佢撈埋先，跟住咧加啲糖啊，然後預備定啲 XO 醬，咁你就可以開始炒嘢噶啦。好，用個新鑊炒下嘢先。開咗個火啦！嗱，新手記住嚇，用慢火去將個鑊整熱佢，因為咧呢一個傳熱好快嘅。萬一咧你真係唔熟悉嘅話咧，一開大火咧就整熱咗咧，你有機會咧係搞彎個鑊㗎嚇，你有機會啊！所以咧新手嘅話，細火開始先，記住。好，而家咧我就用緊呢個中火嘅 ，OK？ 哇，唔使30秒已經燒熱咗啦，我哋咧就落啲油。跟住咧已經可以落啲蝦爆香佢啦。落完之後咧，你千祈唔好即刻，哇！落個鑊鏟係咁炒喎，因為咧我哋要等佢咧煮一煮先 ，OK？ 哇！都唔使用鑊鏟咁滯喎，齋拋都得喎，喂，OK 喎，喂，嗱開咗鑊係易好多嘅啦，鑊鏟都冇用啊 ，perfect！ 你喺屋企咧都可以學下拋鑊，因為實在太輕啦。哇！耶！都係用翻鑊鏟啦。好啦，咁啊炒到啲蝦半熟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咧上碟先。好啦，咁啊同一般鐵鑊一樣啦，我哋咧唔可以即刻去攞去洗嘅，我哋咧要攤一攤先，然後咧就攞去擦一擦嚇。咁啊千祈唔好用洗潔精啊嚇，就咁用海綿擦一擦佢就 OK 噶啦。洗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再炒噶啦。好啦，洗完之後，我哋咧就開翻個火啦。然後咧要再烘一烘佢嘅，烘翻乾之後，我哋咧就可以落油啦。你會見到咧好快已經 ready 啦，炒菜，哇正！好啦，嗱呢一個鑊咧，其實咧你係可以用鑊鏟去炒噶，因為咧佢係非常之堅固噶，同一般嘅鐵鑊咧都係一樣嘅啫。OK， 唔好睇佢薄應應咁樣啊嚇，其實都非常之襟嘅。OK， 哇好正喎，喂！炒得好好喎，呢個好咁跟住咧，我哋將嗰啲蝦放翻落去咯，然後啦，我哋就落翻我哋嗰個蠔油芡啦，正，然後 XO 醬，熄火，搞掂，食得噶啦！好啦，呢一個生物嘅矽化頂級鐵鍋咧嚇，你用完之後咧，記住攤凍咗之後咧，就攞去用熱水同埋海綿洗，咁啊唔好用洗潔精啦，係咁擦完之後咧，抹翻乾佢，然後喺個火上面咧再烘乾之後，再搽翻少少油，咁咧就會變翻咁靚仔噶啦。然後你就係咁樣日日復日咁樣去養個鍋。你係越養咧就越唔黐底嘅嚇，我話俾大家聽。咁啊，所以咧呢一個鍋真係可以用一世嘅係。
好抵啊！我覺得呢一個嗱，其實咧都唔記得咗講啦，佢係咩爐具都得嘅，即係譬如話明火又得啦，電磁爐又得啦，咁樣非常之輕啦。OK， 咁又少鐵粉啦，咁跟住咧又唔易生鏽啦，又襟啦咁樣。咁其實咧我又覺得真係唔錯嘅噃，大家都可以試買一個嚟玩下嚇。OK， 好，食嘢啦。Very good， 顏色又靚，味道又好。新年咧見到呢啲咁色彩繽紛嘅嘢咧，個人咧都會開心啲嘅嚇。希望咧你都可以跟住呢一個餸嚟煮下啦噃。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多謝晒，繼續食嘢。